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乜乜糖水鋪。每逢7月咧，我就唔講其他嘅題目噶啦，點都會抽翻1集2集出嚟咧，就講下龍哥嘅，因為咧每年嘅7月20號咧就係李小龍先生嘅忌辰啦，即係死忌嘅。今日7月20號，今年就離開咗我哋計翻53年噶咯喎，龍哥走咗53年噶啦。今集同樣啦，都係同大家講龍哥嘅。不過咧，就今朝起身嘅時候咧，就收到一個好唔開心嘅消息啦，就係我好敬重嘅謝賢先生四哥咧就離開咗呢個世界啦。從此告別佢嘅舞台，就四哥真係豐富嘅精彩嘅一生，我好敬重佢，我真係好敬重四哥嘅。如果大家想聽我講關於四哥嘅一啲嘅生平咁樣咧，就留言話俾我聽啦，真係好多嘢值得講。謝賢先生亦都喺度借少少機會啦，再次多謝咧四哥謝賢先生咧，為香港嘅影壇咁多年就係我哋作出咁輝煌嘅貢獻，好多謝四哥亦都係好懷念佢嘅。好啦，咁今日講龍哥講啲乜嘢咧？大家見到我台面咧就擺咗幾個龍哥嘅 figure， 呢度部分我收藏嘅龍哥 figure 啦，我比較中意，有啲做得係比較好嘅，有啲真係啲手工比較差啲，個樣都唔係好似。一路以嚟咧，我就覺得係最似係龍爭虎鬥呢兩個版本啦。咁睇到呢兩個咧，其實呢3個款咧都係嚟自電影《龍爭虎鬥》裏邊。如果講《龍爭虎鬥》咧，裏邊有好多話題值得講嘅，因為呢套戲咧真係多災多難嘅。拍攝嘅期間好多人為嘅一啲嘅錯誤啦，令到好多演員包括龍哥佢自己啦受傷啦。其實《龍爭虎鬥》係佢最後拍嘅一部電影嚟嘅，咁亦都係唯一一部咧喺電影裏邊真係可以聽到佢自己嘅聲音，佢自己配翻音。因為文化嘅衝突啦，因為美國電影嘛，美國導演啊嘛，美國工作人員即係攝影師咁樣嗰啲啊嘛，同埋幕後寫稿監製等等都係啦。即係香港呢邊就周文懷周生即係代理啦，但係主要就係美國華納公司嗰邊嘅。咁所以咧有好多文化嘅衝突，咁裏面就衍生咗好多趣事出嚟嘅。點解嗰陣時會發生呢件事咧？因為就係一個時代裏邊嘅印記，即係嗰陣時彰顯咗70年代嘅香港同美國嘅文化係點樣去重疊嘅時候，會發生呢啲種種嘅糾紛衝突咁樣咧。咁有好多嘢值得講嘅，希望日後就再逐一同大家去拆解啦。咁今日同大家講咩咧？睇到我嗰個即係題目啦，李小龍 Disclosure Day， 即係借助史蒂芬史匹堡即係最近嗰部電影啦，揭密日啦，係嘛，或者揭秘日啦咁。Disclosure 啲咩咧？有心水清嘅觀眾咧就知道我講乜嘅。咁我收藏咗幾小時嘅關於龍哥嘅一啲嘅珍貴片段喺度啦。咁事緣係05年嘅時候咧，有某機構，我只能夠講某機構就邀請我去咧幫佢做一啲 marketing 嘅嘢，關於李小龍嘅。咁就佢哋即係苦無對策，就話即係從來都係食老本啦，賣嚟賣去都係嗰幾套戲啦，咁年年都係咁賣嘅啫。05年喎，20年前喎，咁嗰陣時我就即係正值我都搞好多，繼續搞好多李小龍嘅一啲嘅活動諸如此類咁樣。個腦係好多 idea 嘅，咁就同佢哋開會，俾咗好多衝擊佢哋，咁就跟住佢哋都不如用我意思繼續去做呢啲嘢啦。咁寫喺個計劃書嗰度啦。咁我就多口啦，我就話喂，其實有一啲李小龍嘅片段你從來冇見過嘅喎。佢話冇賣晒出去㗎啦。咁佢話就算咧，即係美國嗰方面有個製作人咧，約翰力圖啦、John Little 啦，同埋日本有間叫 Artport 啦、Artport 咁嘅電影公司啦，而家好似都冇做添啦。咁就分別都買晒僅餘嘅死亡遊戲嘅片去啦。咁我睇過晒啦。Artport 想揾我合作添啦嗰陣時，咁我睇過晒2套，我都睇過晒。係好詳盡噶啦，好多渣都唔剩噶啦。咁但係仲有啲剩嘅，仲有啲冇見過。佢話唔係喎，出晒噶咯。咁我話有咧，你幫我揾下啦。咁佢話點解你咁肯定咧，歐生？我話我見過相啊嘛，我見過相，有相即係有片啦，我一定有㗎。咁佢哋又話哇，我裝到亂過九彩真係發晒毛，又成日污糟邋遢咁就。咁我俾個日子佢，我俾個拍攝日期，邊年邊月咩日我梗係唔知啦。咁俾個拍攝日期，你揾啦。我話你唔好淨係揾死亡遊戲，我俾咗幾個名去揀，幾套唔同嘅戲去揀添。結果就2個星期之後得到好好嘅消息啦，跟住就俾咗集片我睇，係咪呢啲我一睇就第一句係感謝主，跟住第二句係感謝龍哥啦。雖然嗰陣時我未係基督徒啊。好啦，今日講咧就點解要講龍爭虎鬥啦？事緣咧，龍哥咧就好有香港情懷嘅。
咁啊，青蜂俠大家知啊，呢度講開青蜂俠，佢嘅表現係相當之出彩嘅，very good 啊！即係喺裏邊你表現到好多真功夫出嚟啊！咁成日都傳言話將個菲林校翻慢啲，先至可以捕捉到佢嘅拳腳。咁呢件事就源於青蜂俠，但係咪好紅咧？未至於嘅嚇。嗰陣時你知逢係呢啲屬於英雄式嘅劇集啊，呢啲咁樣嘅角色咧，就好受尤其是小朋友歡迎啦，係嘛？因為尤其是喺漫畫嗰度咁改編，都有一定嘅程度受歡迎。但係你諗下，拍咗一季都冇後續啦。咁你話係咪好紅咧？有人識㗎啦，不過未至於紅。如果唔係，佢都唔會覺得失意啦。第二季都冇啦。佢拍青蜂俠嘅時候咧，有個新聞發佈會㗎嘛，嗰陣時有宣傳㗎嘛。龍哥咧就喺嗰陣時出嚟見記者，佢已經講完一輪英文啦，當然講完啦，多謝晒咁，都講呢句，多謝晒。佢好中意講翻，即係喺可行嘅情況底下咧，佢都不忘佢嘅廣東話，不忘佢嘅香港文化喺度。點解我要咁講咧？就係同今集就 disclosure 啲好有意思啊！龍爭虎鬥咧有兩個版本嘅，嗰陣時73年之後，我哋喺香港上畫咧係有兩個版本嘅，我兩個版本都睇晒嘅。一個就英語版本叫做原汁原味啊，都唔係因為佢唔係原聲啊，佢拍攝嗰陣時有部分嘅場合咧係現場收咗聲，係 for 我哋所講嘅叫做 for 一個根據 for reference， 整條片係事後重新配音。咁有好多場口係直接唔收音添嘅。咁啊，香港上畫嗰陣時咧，而家你睇翻影碟咧，都係一定會有廣東話配音啦。其實嗰陣時唔係嘅，嗰陣時仲係國語片嘅天下嘅嚇。咁就係配國語嘅，龍哥係講國語，後來先至再翻影嘅時候，先至係配翻粵語啊，影碟啊，就影帶啊，嗰個時間都係粵語啊咁樣啦。所以嗰陣時有兩個版本嘅，英文版本就係龍哥自己配翻音，龍哥自己配，有部分嘅配音，甚至乎佢最後期佢出事之前喺美國洛杉磯嗰度配音，佢飛過去做身體檢查，順便就配咗一啲嘅對白喺度嘅。你知唔知原來龍爭虎鬥嗱一個美國嘅製作啦，好巴閉啊！嗰陣時即係華納第一部叫做中國人啦，做當然嘅主角喎，係嘛？以佢孭頭牌進軍荷里活。當然嗰陣時拍咗，美國都未知呢件事，未紅啊，甚至乎華納嘅高層都唔係睇好呢件事，想將件事壓後添。佢覺得呢套戲冇乜嘢嘅咁，但係後來即係好彩佢哋冇看輕呢套戲啫。如果唔係話你諗下一路同華納揾錢揾到而家係嘛？龍哥原來係想拍中文版嘅喎，即係換句話講咧，係一片兩拍，唔係時候配音咁簡單，而係話我拍一個中文版，因為裏邊有香港演員啊嘛，有中國人嘅角色噶嘛，所以佢就會喺裏邊直接用中文對白。佢係想做過呢樣嘢嘅，做咗噶啦。有冇做晒全套戲咧？冇，即係有一個好長嘅對白，就係佢同阿喬宏叔啦，就喺 Hong Kong Shaolin Temple 少林寺嗰度，即係一齊出山啊咁講嘢。理論上嗰段全段都係對白嘅，不過就喬宏同佢係用英語對答嘅，堅叔都係講英文嘅。大家睇到口型，你知道配翻英文係啱嘅。佢係識講英文，但係唔係講得好，一定唔流利㗎啦。日常用英語交談係不可能嘅。我訪問翻同佢合作過嘅工作人員啦，佢都話呢個係令人敬佩嘅，即係堅叔係哇一得閒嗰陣時就同嗰啲其他工作人員即係識講英文嗰啲香港人咁就喺度溫習嗰句嘢點講，太長嘅佢未必講到，咁啊一句咁 cut 住嚟咧，導演又肯就佢，咁於是佢咪可以好坦然咁樣自己懶講英文，仲有最緊要唔好負擔啊嘛，咁個戲喺度諗緊對白就死啦，佢仲好好啊咁樣講啊，咁所以連導演咧都大讚佢㗎，呢個係堅叔即係一個好專業嘅一個表現啦，咁啊就喺裏邊咧。我哋就見到係有中文嘅，大家睇睇呢個畫面。呢個畫面咧，你會睇到堅叔咧嗱，成條片佢現場聲，但係呢條片裏邊我哋係冇聲嘅，因為咧佢係唔會要條原聲嘅，佢係攞翻條原聲嚟聽嗰啲對白嘅啫，跟住咧就後期配音啦。為堅叔配英文對白嘅咧，就係一個美國嘅華籍演員。陸石麟咁啊，本身都係演員嚟㗎，就為堅叔配把聲。佢中間裏邊講咗啲好鹹淡嘅
廣東話㗎，打佢打死佢啦！咁即係有呢啲咁嘅對白，大家睇翻就好好笑嘅呢啲嘢。大家睇翻頭先呢一句，堅叔喺度笑，堅叔嘅例牌表情。各位武林同道，第二個你睇下呢個畫面啦。呢個畫面咧就係龍哥佢自己喺個島裏邊啦，韓先生個島裏邊喺個客房，咁啊跟住各咁啊做咩？有人入嚟啊嘛，Anna Capri 飾演呢個即係韓先生嘅左右手秘書啊咁嘅角色，但帶班女仔入嚟服侍佢嘛，睇佢要揀邊個嘛。好啦，咁啊就係入嚟呢度，大家睇下呢個畫面。哦，我哋叫做拍板啊，拍板寫住龍爭虎鬥，睇咩都即係畫面嘅左下角塊板嗰度寫住咩？中文啊，中文版嚟啊，係有中文噶。咁入到嚟嘅時候 ，Anna Capri 係會同佢講英文，但係有另一個女主角啊嘛，鐘玲玲啊嘛，玲玲同佢講嗰集咧係英文對白嚟嘅，不過佢係會拍咗一啲咧，即係中文嘅對白，希望日後係咁樣去做嘅嚇，但係就冇播到出街啦。好啦，跟住啊睇埋呢一個啦，呢個犀利啦，到嚟睇乜得啊？都係寫住中文版，咁啊喺裏邊咧就自己練緊功一個熱身啦，因為大賽前夕，即係大賽之前啊嘛嗰日，咁啊喺度房度啪咁有幾下咧，啲北派嗰啲跳躍啊嗰啲咁嘅鏡頭幾靚啊咁，跟住咧就大奸角啦，Bob Wall 嚇，咁啊各入嚟，一見到佢，喂到你啦，準備啦咁，龍哥見到就哇火上心頭，因為點解？殺者仇人啊嘛，記唔記得啊？咁啊跟住啱啱一腳咧踢完之後一腳，隻腳去到呢度，道門就開咗，見到佢啦。一見到佢，咁佢阿 Bob Wall同佢講完呢句嘢之後，咁啊英文版咧就咁講啊，龍哥 wait outside，咁啊閂翻門，跟住龍哥就發脾氣啦，咁啊打翻幾拳，即係發泄個怒火啊咁。睇下呢個中文版，睇佢講咩啊？唔係 wait outside 喎，呢個係廣東話嚟嘅喎。嗱我而家即係播俾大家聽，我唔知道即係出街嘅時候。即係有冇呢個影響啊？我唔知，我希望冇啦，高抬貴手啦。如果有，我而家就聽我解説啦。龍哥喺裏面講嘅就叫做出邊等。龍哥又係嘅，講嘢個口我哋叫做好誇大嘅出邊等，出邊等就唔係 wait outside 咁。大家知道啦，就有個實證拍板同埋我哋睇演員嘅口型啊等等咧，係有中文版。龍哥係想同一時期拍英文，跟住係廣東話版。唔係國語啊，係講廣東話啊！嗰陣時已經諗廣東話，唔係廣東話，唔係港產片嘅天下都要講廣東話。龍哥推崇廣東話㗎，OK。咁啊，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少少啲咁啦。咁啊，記住啊，咁如果想我講多啲《龍爭虎鬥》裏邊啲秘聞趣聞咧，咁就留言話俾我聽。咁多啲人留言話俾我聽咧，咁我儲得多咧，咁我就好啦。我開一集嚟講啦咁。介紹多啲朋友睇乜糖水鋪啦。阿唐係好懶嘅，都係工作關係，一個禮拜只能夠出一條片嘅啫。咁啊好多拍咗好多片啊，輪流一路播噶啦嚇。OK，咁啊叫多啲朋友一齊去睇，一齊分享，點讚留言啦，多謝晒各位觀眾。我又出新書啦，記錄咗我36年嘅演藝生涯，講晒我咁多個電視台嘅奇聞趣事，只有你估唔到，冇我寫唔出嘅嘢。演藝人間瀟灑走轉五台山，書展及各大書局已經有售。